今次咧要同大家介紹下呢一樣嘢啦。呢一個係乜嘢嚟嘅咧？其實我哋不嬲玩噴槍咧，初學者又好，玩得好耐都好，其實咧都想要一支好嘅噴槍。咁但係如果我哋劍走邊鋒玩一樣特別平嘅嘢咧，呢一支嘅噴槍咧都好平嘅喎。大概價錢咧，我喺呢個天貓買，圍起上嚟咧大概40蚊港紙到啦。咁我用加幣買咧就6個幾嘅，6個幾7蚊到嘅。究竟呢支嘢得唔得嘅咧？之前咧我就曾經買過一支，唔係呢支。之前我就買過一支係連埋一個嘅噴壺嘅，連埋一個電嘅，咁就呢一個夾埋 total 咧都係大概20蚊到，20蚊加紙，咁即係圍上嚟120蚊港紙啦。但係佢問題咧就係 single action 嘅，即係話你一撳着咗咧佢就噴氣㗎啦，你就係拉後去俾油嘅啫。而且咧我發覺佢用起上嚟咧就冇咁好用嘅。今次我買呢一個咧就係叫 dual action 啦，咁即係話兩個移動嘅方向嘅，究竟點樣樣咧？而家同大家開盒睇下啦。其實咧呢一支嘅噴槍咧真係簡單就冇得再簡單㗎啦。點解咧？因為佢任何配料啊，任何嘅accessory 都唔係話太多嘅，佢淨係得一支嘅噴槍啦。然之後咧一支嘅吸管啦，有陣時我哋擠油嘅時候係需要呢支嘅。另外有嗰個士巴拿，呢個咧就係嚟換呢個噴嘴用嘅。仲有一個嘅頭嘅，嗰個嘅氣頭咧就係呢一個啦。咁啊，其實咧如果你係用呢個嘅氣泵，係好似咁樣嘅時候咧，呢一個位置咧就專係插喺度嘅。咁但係因為我之前已經有一 set 啦，亦都有埋個插頭，所以咧我就唔會用到呢一個啦。睇翻呢支噴槍，其實咧佢就係都一個 dual action 嘅。咩意思咧？即係話第一個 action 咧就向下撳，咁佢就會出氣㗎啦。第二個 action 咧就向後拉，咁你向後拉嘅時候咧，佢就會出埋油㗎啦，有氣又有咧，咁就可以做到我哋噴氣嘅效果啦。佢嘅設計同基本上普通一啲比較貴少少啊、靚少少嘅噴槍一樣嘅，基本上都係一樣嘅。分別就係佢呢度咧，呢一個鐵咧係比較 cheap 啲嘅，就唔係一啲 chrome 啦。咁我攞一支咧，我之前買大概150至200蚊到港紙嘅槍俾大家睇下啦。呢一支咧就係我喺Amazon 買嘅。咁呢一支其實咧，你見到成支咧，佢都係 chrome 嘅，都係一個嘅金屬嚟嘅。尤其是後面呢度咧係好重手嘅。咁噴嘅方法咧，基本上同呢一支係一樣嘅。不過呢一嚿嗰支咧，我就係一個扭得出嚟嘅cap 啦。咁呢度咧就比較細少少嘅。咁噴針方面咧，針同個嘴咧其實都係分開0.2、0.3同0.5嘅。咁我今次買呢一支咧，就基本上包咗一個咧就係0.3嘅噴針。咁基本上0.3咧，對於我哋做噴友嚟講真係百搭㗎啦。0.2咧可能真係要噴細節位先需要。0.5咧有陣時佢出嘅油咧就可能多得滯。氣口亦都係需要大啲嘅。咁可能咧噴呢個水性呢啲手工顏料咧就比較容易啲。如果噴模型油或者係一啲嘅比較精緻少少嘅水性模型顏料咧，呢一支嘅0.3已經得㗎啦。或者等我哋拆開呢支噴槍睇下佢有啲乜嘢嘅結構啊。首先我哋可以扭咗後面呢個位啦。呢一個咧同頭先講一樣啦，佢都係金屬嘅。咁但係呢一個鐵咧，呢個金屬咧就比較輕飄飄一啲啦。咁後面亦都係有一個鬆緊嘅位置嘅，就可以控制我哋拉後時候嗰個 action 咧噴幾多油嘅。咁呢一個其實好重要嘅。如果我唔係咧，佢會將所有油全部噴晒出嚟咧，咁就會控制唔到嗰個份量㗎啦。除此之外咧，我哋亦都見到呢度有個螺絲啦，扭開佢嘅時候咧，我哋就鬆咗個夾㗎啦，咁就可以將支針咧就掹出嚟㗎噃。呢支噴槍咧，佢個 cap 咧就係扭蓋啦，咁就掹到出嚟啦。但係呢一個嘅杯咧係插唔到出嚟嘅。咁我哋好明顯見到咧，佢呢個位置咧係比較深啲同大啲嘅。咁即係話我哋用嘅時候咧，清洗咧都算係相對地容易嘅。如果比較一下我哋舊嘅一支啊，舊嘅一支咧，你見到佢呢個 cap 雖然可以拆出嚟啊，但係佢拆完出嚟之後咧，呢一個清洗位置啊或者出氣嘅位置咧係比較細嘅。咁所以咧清潔上面咧呢度要打個 L 咁嚟清潔咧比較困難嘅。呢一支咧其實你個位置打斜咧基本上已經好直咁樣可以做到清洗嘅動作，咁就亦都係個氣孔比較大啲啦。咁即係油通過佢咧會比較容易啲，所以呢個設計咧其實我覺得都唔差嘅。好啦，繼續拆落去啦。我哋見到呢度有一個掣嘅，咁其實咧可以彈翻出嚟嘅。呢一個咧就係一個活門嘅掣啦，咁就有兩個 action 啦。有一個向上撳入去，向下撳到呢個窿位，咁就出氣啦。然之後咧就可以拉後，然之後出油嘅。
咁就呢一個位置咧，亦都可以扭佢出嚟嘅喎。因為其實咧，佢裡面有個彈弓咧，係頂實嗰支嘅嗰個活門嘅啫。如果扭出嚟嘅時候咧，就會見到有彈弓嘅裝置喺度噶啦。呢個平常咧，我哋扭實佢咧就冇問題嘅啦。咁啊，拆咗出嚟啦，你見到呢一個位置咧係有一條彈弓嘅。呢一個彈弓咧就相當之緊要啦。我哋控制住呢一個彈力去頂住呢一支嘅活門，使佢唔會咁容易飛出嚟嘅。好啦，繼續拆落去啦，呢個頭啦，我哋其實頭咧有3個部分嘅。第一個部分咧就係最主要前面呢個 cap 啦。呢個 cap 係要注意啲乜嘢咧？通常我哋最緊要注意咧，就睇佢有冇油棘住喺呢度啊！如果有停咗呢度嘅時候咧，你噴嘅時候咧，佢可能會阻礙到啲油漆噴出嚟嘅。有陣時咧，我哋噴油好多時咧，噴得耐嘅時候咧，佢呢度就會停住一啲油漆喺度啊，咁就會結硬啦。咁所以令我噴出嚟嘅時候咧，就有啲會阻擋住啊，咁就會噴得唔順暢啊。咁呢度有陣時我哋要噴到咁上下嘅時候，要清潔一下噶啦。跟住呢一個 cap 咧，就係因應住我哋嗰個嘅針嘅粗度，然之後去決定用邊一個嘅。咁呢一 set 就得一個冇得揀啦。咁你見到咧，其實呢個都好簡單嘅。最緊要就 make sure 咧，呢一個裡面咧係暢通嘅，啲針同嗰啲油可以噴出嚟就得噶啦。跟住就係去咗呢一個位置啦。呢個位置其實有2部分嘅。前面呢個咧就係針頭呢個位置啦，呢個針嘅 cap。咁我哋可以拆出嚟嘅，拆出嚟咧就需要利用到呢個嘅工具啦。個工具咧就係跟嚟個士巴拿啦，好簡單嘅啫，就咁對住呢個位置入咗落去，左鬆右緊，基本上扭咗個圈之後咧，你就可以轉佢出嚟啦。通常呢一啲咧都係跟翻你嘅支針幾粗咧，佢就有幾粗嘅。咁啊分0.2、0.3同0.5啦。咁啊佢都有一個黑色嘅 gasket 喺度嘅。呢一個咧就會係幫你封住啲金屬嘅接駁位，使到啲氣咧就唔會咁容易走出嚟。咁就如果唔係咧，就有漏風嘅效果噶啦。拆完呢個之後咧，你見到呢度其實仲有一個 cap 嘅。呢個 cap 咧係我哋係需要用一個鉗去開嘅。咁我而家就費事開啦。基本上佢嘅操作就係喺呢度咧。當你撳到活塞嘅時候咧，啲氣就會經由呢個位置咧出嚟呢度，然之後咧喺呢度嘅時候咧就會攞到一啲嘅油漆，因為支針咧就會頂住個 cap。如果支針向後拉嘅時候咧，呢度啲油咧就會可以流咗出嚟啦。然之後呢度嘅氣體咧氣壓咧就會將到呢一啲嘅油漆霧化，然之後噴出嚟噶啦。噴槍其實嘅原理就係咁簡單嘅啫。嗱，其實咧噴槍有2大系列嘅。第一系列咧就好似頭先呢一隻咁樣啦，係用呢啲咁嘅頭啊，係用螺絲頭。有另一隻咧就好似呢一隻咁樣啦。當我拆開俾你睇嘅時候咧，你就會見到佢其實個頭咧同我哋頭先見嘅係唔同嘅。佢係會有一個 cap 咁嘅位置，成個咁樣喎，成個嘴嘅金屬嘴嘅。好啦，掹咗出嚟啦。呢個嘴咧就直情係一個嘅金屬嘅鐵嘅成個套咁樣套住嘅。咁呢度咧就係出油嗰個針孔位㗎啦。咁啊2種嘅分別咧，其實就係我覺得左手邊呢一隻咧用起上嚟咧係漏氣容易啲嘅。咁啊，如果有啲咩異郁咧，佢哋就會見到嗰支槍佢上面嗰一個嘅杯嗰度咧就會漏氣，有啲氣泡出現㗎啦。用呢隻嘅情況咧，其實我覺得控制亦容易啲嘅。但係問題就係咧，佢呢度咧係好細嘅呢個螺絲位，好容易你用到咁上下嘅時候咧，有機會扭斷嘅。一扭斷嘅時候咧，咁我哋就要換過呢個頭噶啦，亦都係需要係點樣將嗰啲殘餘嘅部分咧整翻出嚟嘅。咁所以都幾困難嘅。所以如果你係有士啤嘅時候咧，定期咧更換呢一個咧，都係一個比較好嘅選擇嚟嘅。好啦，點樣砌翻埋佢咧？其實好簡單嘅啫。首先我哋第一部分咧就要將呢一個位置凸上去。你見到咧，其實呢一個嘅活塞咧，佢有2個位置，一邊咧就有一條條間痕啊，一邊咧就冇嘅。其實真係冇所謂嘅，兩邊係一樣嘅，只不過係你通常咧就會有間紋咧喺呢邊，因為你拉過嚟嘅時候咧就會產生摩擦力啦。我哋就去對住呢度呢一個窿咧，垂直咁擺入去得㗎啦。因為佢新咧，咁所以咧就好容易睇到啦。呢度咧就要用翻一少少嘅技巧啦，咁就慢慢捅入去啦。當你捅咗入去嘅時候咧，你 feel 到你撳咧就會入咗去裡面嘅，因為你撳嘅時候咧就會 feel 到佢呢度喐咗個活塞啊，咁就會見到呢支針咧會突咗出嚟噶啦。點解要整呢個先咧？因為我哋好緊要咧就穿針穿入去嘅。另外跟住我哋就將呢個頭咧就扭翻上去先。其實應該扭咗呢個頭先，我覺得。不過唔緊要啦，都係一樣嘅程序嘅啫。
扭嘅方法咧，亦都好簡單，佢係螺絲嚟嘅啫嘛。咁但係一開始嘅時候咧，我哋可以用隻手啦，可以 hold 實少少，柔軟少少，因為隻手。咁扭到一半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用個 cap 啦，用呢個嘅士巴拉扭啊。記住扭嘅時候咧，唔好扭太實喎，因為佢已經有個 gasket 㗎啦，唔需要扭死嘅，扭死好容易扭斷，一扭斷咧就玩完㗎啦。呢一個嘴。好啦，插咗入去嘅時候咧，我哋可以落針啦，唔係，可以落呢一個嘢，呢一個嘢咧就可以穿入去頂住呢個位置，跟住喺呢度咧扭實佢，最好就扭到實啦，咁啊亦都唔使死晒嘅，扭到入晒去就已經得噶啦。如果你呢個唔扭嘅時候咧，你套呢個 cap 嘅時候咧就會頂住噶啦。當你扭到差唔多嘅時候咧，你就可以套埋支針入去啦。小心啲唔好吉親啦。咁基本上呢個後面個位咧係開咗嘅，咁你入咗去嘅時候扭個螺絲咧就會夾實佢嘅。通過嘅時候咧，撳實佢先至插支針入去，因為佢個位置咧就會頂住嘅。當你通咗過去嘅時候咧，你可以見到啦，嗰支針已經飛咗出嚟噶啦，咁就已經穿過咗啦。咁我哋可以閂翻呢個 cap， 夾翻實呢支針，等佢唔會走嚟走去啦。下一步驟咧就應該落翻呢個 cap， 因為呢個 cap 咧就係有支針喺度嘛，好容易整亂嘅。我就通常習慣咧拉後先，然之後套呢個針，咁就唔可以確保嗰支針就唔會整刮佢啊。因為啲針如果攣咗啊，或者係破壞咗、受損咗咧，就會係支槍咧就比較困難利用噶啦。好啦，跟住我同樣用翻呢個方法拉後啦，再上翻呢個 cap。好啦，最尾咧亦都可以將呢一個 cap 咧套翻入去啦。扭實嘅時候咧，我哋 make sure 呢一個咧係要喺中間位置啦。扭到太實咧，你基本上咧係喐唔到嘅。譬如好似扭到實晒啦，你基本上咧你拉後唔到嘅。如果你扭得太鬆咧，即係等於你已經呢個氣口傳開，咁就變咗嗰個用途咧就冇咁大啦。除非你真係要好多油咁你先咁做啫。咁但係我通常咧，我哋都係扭到大概一開始咧第一半度啦，使到我哋可以控制嘅時候咧容易啲啦。最後尾可以閂翻個 cap， 咁就完成咗噶啦。如果你係超過一支嘅氣槍咧，我就建議你咧買翻一啲嘅 Quick Connect 嘅頭啊。呢啲 Quick Connect 嘅頭幾方便嘅，只要拉鬆呢個位咧，咁就可以掹到出嚟噶啦。咁啊，安裝相當之簡單啦。我哋只要攞支氣槍啦，咁啊記住啦，呢個位咧係通常係一樣 size 嘅，你特定咗咁 size 咁噶啦。咁啊扭咗入去啦，扭到差唔多實晒，咁啊唔使太過死嘅，實晒冇 gas 就得噶啦。另外一邊咧就會同一支噴槍嘅嘴咧一樣咁樣扭埋佢啦。記住扭嘅時候咧，撳實中間呢個位置，然之後扭呢個螺絲。如果唔係咧，就一路係咁轉咧，咁就真係嘥 gas 啦。好啦，當你整完嘅時候咧，如果你要換呢個槍嘅時候咧，只要拉鬆呢個，咁你就可以拎走噶啦。咁呢個 Quick Connect 咧係幾方便嘅。如果你有幾支噴槍嘅時候咧，每個有一個呢啲咁嘅噴嘴啦，咁要用嘅時候先就咁插入去，咁相當之方便嘅。嗱，作為一個簡單示範咧，我就用水嚟噴啦，費事嘥油啊！好簡單，扭到實晒先嘅，然之後俾啲水佢啦，俾啲油又好，水又好啦，跟住可以試下啦。你一撳嘅時候咧，撳咗落去，佢已經開咗聲噶啦，嗰個泵已經着噶啦。咁但係因為拉唔到啊，因為你呢個未扭實啊，未開啊，所以咧你就可以扭鬆啲啲啦，少少好啦。跟住你就可以睇下個噴嘅情況啦。你見到呢度嗰啲水喺度啦。呢一個嘅噴嘴其實都 control 得好好噶啦，再幼啲咧，基本上我就覺得唔多需要啦。我哋趁跟趴咧，可能太幼嘅時候咧，會有太着跡嘅痕跡喺度啊。如果我哋通常用呢啲嘅噴槍咧，整幼線咧，我就會做呢個陰影嘅部分。陰影嘅時候咧，其實散散地、開開地，我覺得已經比較好噶啦。咁啊，究竟如果我扭大啲嘅情況會點樣樣咧？嗱，當我扭到中挺咁樣樣啦，跟住我噴咯喎。你見到嗰個份量咧都幾多嘅，再扭多大啲咧，就再深啲啦，最大真係你噴乜都得啊！而家另一個提議咧，就係你應該咧分翻開一支槍咧，就專係做水性油。
同一個系列嘅油咧，就用嗰一支槍啦。另一支槍咧，你係譬如好似用呢個硝酸油嘅話咧，就用翻另一支槍啦，就唔好混埋啊。因為有時候咧，當你洗嘅時候咧，洗槍嘅時候咧，嗰啲硝酸咧就會令到嗰啲水性油漆咧結成一嚿嚿嘅。當你結咗一嚿嘅時候咧，佢就會塞住啲油槍啊，塞住嘅氣管啊，令到嗰支槍咧噴出嚟個效果冇咁好嘅。所以最好咧就分翻開兩支槍，一支槍用水性油，一支槍用呢個硝酸油。水性油嗰一支咧就清洗咧就每一次噴完之後咧就要盡快清洗啦，因為水性油嘅特色咧就係佢耐咗嘅時候咧就會結成一個嘅膠面，結成一個硬面嘅。咁當你等到結咗硬嘅時候咧，可能你要刮佢或者係比較困難地去清洗㗎啦。如果係喺佢未結硬之前咧，即係大概係 within 幾個鐘頭內咧，你基本上用水咧就已經可以清洗到㗎啦。但係如果你講硝酸油嘅話咧，硝酸油佢呢一隻 thinner 咧，佢嘅溶解力度係相當之強嘅。咁基本上咧，你嗰支油槍如果塞咗嘅時候咧，基本上你都可以用呢個 thinner，用呢啲嘅 Mr. Colour 嘅 thinner 咧，就可以清洗到筆裡面嘅油漆㗎啦。咁有一啲坊間就會話買啲 airbrush 嘅cleaner 啊，咁仲好啦，係嘛？咁其實我又覺得我一支走天下嘅，我呢一支 Mr. Colour 嘅 thinner 我就係我哋溶劑又係佢，清洗又係佢，我覺得個效果都 OK 嘅。只要你唔係積住咗太耐，或者你個要求唔會太過高嘅時候咧，我覺得唔需要太 pro 嘅，係做到嘅 job 已經得㗎啦。好啦，今次呢支幾十蚊港紙嘅槍呢，就介紹到呢度啦。下一次呢，就同大家試下用呢支槍呢，真係噴啲油出嚟，睇下個效果如何啦。如果你係未訂閱嘅時候呢，快啲訂閱一下啦。下一次見到片嘅時候，你就會即刻知道㗎啦。好啦，係咁啦，拜拜。